Hello，朗朗媽媽你好。Hello，Miss 話你好。係啊，好耐冇見啦。咁我好多謝你咧，今日咧即係接受我哋嘅邀請啦，可以喺呢一個平台當中咧見到你喎。咁啊嗱，都係即係邀請你嘅原因咧，都係你分享一下啦。啊，過去嗰一年啊，你點樣幫仔仔預備去考小學啦？咁同埋咧，最終咧都好開心嚇，對你哋好高興。咁咧就係即係成功咧攞到英華嘅 offer 喎，係。多謝多謝。係啊，吓咁啊，好想咧聽下你咧過去嗰一年嘅預備啊，或者係一啲嘅多少少嘅分享啦。咁啊，首先咧想問一問啦，咁過去嗰一年咧，你點樣幫阿仔仔咧去預備嗰個嘅考試嘅進程咧？我諗同好多家長都一樣啦。我好嗯早喺我諗 K2 嘅11、2月嘅時間咧，已經開始喺坊間度揾緊一啲面試班嗯嘅課程俾阿子朗噶啦。嗯，咁但係喺上面試班嘅課程當中咧，其實都要揾啲適合嘅老師，同埋嗰個面試班係咪真係適合個小朋友？因為坊間真係太多唔同種類嘅面試班，係。咁要嘗試啦，要花時間去參考啦。咁啊，最終認識到阿 Miss 惠理啦。咁我亦都嗯覺得 Miss 惠喺呢個面試班入邊咧，係幫咗阿朗朗好多嘅。因為我揀面試班嘅時候咧，我就會睇下老師教小朋友嘅 soft skill 啦。因為好多嗯出邊咧係會做一啲 paper，咁嗯做一啲 paper 就似係我平時屋企同佢做練習咁。咁啊，變相我覺得少咗一啲係叫做 soft skill 嘅，譬如禮貌上嘅嘢啊、品行上嘅嗯嘢啊。如果係團體一班小朋友要活動時候，有冇啲嘢可以教到佢點樣避重就輕啊？點樣提醒嗯啊？呢啲都係我揀面試班會比較會去考慮嘅一啲因素咯。係啦，咁我哋明白。就會有上面試班啦。上面試班多數都有可能有啲paper 學校老師會預備咗俾啲小朋友溫習。咁因為我係翻工嘅，咁我放嗯咗工咧會同佢複習多次面試班學嗯過嘅嘢，因為學嗯，完咧你唔同佢溫咧，其實個小朋友會唔記得。係啊，係啦，冇錯。咁所以我會同佢溫習啦。咁嗯，因為面試班唔使，即係如果係面試嘅話唔使寫字噶嘛，咁我反而係。就訓練佢講啦。嗯因為我小朋友比較算係細 B 嘅，咁因為同嗯係。年考嘅小朋友咧，可能已經大佢1年啊9個月，嗯咁喺邏嗯輯上啊講嘢上咧，可能都優勝。咁我就反而會訓練多啲佢可能係説故事、看圖説故事啊，或者係佢嘅表達能力嗰方面咧，我嗯。就會比較着重少少同佢去溫習咯。咁即係過去嗰一年都係學術啦，跟住就係啊，即係媽媽又要即係兼顧埋即係半個老師又要同佢溫習下咁係啊，係樣啦，係啦。我想冇錯，問下啦，嗱，我記得咧，你係即係兩個男孩子嘅媽媽嚟嘅喎，係咪係啊，冇錯，有個啊？係啊，哥哥嘅，咁你哋嗰個時間上點分配咧？即係阿細佬又要顧住啦，係咪？即係要考小學啦，係跟住係哥哥讀小學嘅咯喎，又要兼係啊，顧爸爸，哥哥都小係咪啊？三啦，係啦。嗯，咁開始多功課啊，嗰係。啲，咁我就會交俾爸爸。哦，即即係哥係咧，哥交俾今次爸爸。成個面試咧，我覺得成家人咧都係一齊為呢件事努力嘅，就唔可以淨冇錯，係。係靠媽咪嘅。即係好多時係。都係靠媽咪啦。但我發覺好似啱啱你所講啦，我係兩個小朋友嘅媽咪啦。嗯咁放咗工翻嚟咧，兩公婆咧就係一個負責一個噶啦。爸爸就嗯會全力去負責哥哥嘅所有嘢，而我就專心我幾個月咧就係負責晒細佬噶啦。因為我比較會嗯接觸到啲面試班老師啊、學校小朋友上堂嘅情況咧，咁我同阿子朗去温嘅時候咧，就會比較明白佢多啲咯。咁所以我就負嗯，責咗細佬呢一 part 咯。好明白啊！好啊，都好多謝你呢個嘅呢一部分嘅分享。咁我想問下啦，嗱，因為咧即係成功取錄到英華嘅 offer 啦，咁當中咧即係好緊要咧就係面見啊校長嗰一 part 喎。咁其實係啊係啊，咧係啦，好多家長都問我去到即係見校長咧要表演啲乜嘢？咁我其實都同啲家長講，其實咧嗰一 part 咧就唔係表演嚟嘅，因為咧即係校長嗰個字眼，即係嗰份通告嘅字眼咧都係一啲嘅即係親子互動嘅環節啦。啱。係啦，咁你嗰2分鐘咁緊湊嘅時間咧，你哋點樣去即係過往即係之前嗰個過程當中點樣去 arrange 啊，或者係點樣去即係諗下，或者同阿朗朗咧點樣去傾啊咁樣咧？係啦，其實坦白説咧，我諗到實況嘅時候咧，啲家長會面對到就係咧，同時間有幾間學校，即係好好彩地，你有幾間學校嘅西根英嘅時候咧，就會搭住晒啲時間嚟嘅，咁你要好好嗯分配啦。咁我記得我今次見阿陳校長嘅時候咧，我同爹哋溝通得咗好多，即係一定要嗯，兩公婆先有共識先，即係係。我哋大家都一致認為咧，嗰個遊戲咧
或者我個表演咧係要 for 小朋友自己最中意嘅。因為我嗯，睇翻校長所講佢啲 YouTube 啊，或者 Miss 惠利嘅提醒啊，或者之前啲家長嘅分享啦，其實要揀一個遊戲或者活動咧，係個小朋友自己都好中意做嘅。因嗯，為陳校長真係會針對你嗰1分鐘嘅遊戲或者表演咧，而去再問你之後8分鐘嘅嘢。咁嗯，我今次都好開心嘅，因為我係臨真係好問啊，我係可能係4、5日前最終先發版決定做咩，因為其實要 rehearsal 㗎，即係當你諗係，到個 idea 啦，你要不停 rehearsal，你點樣可以控制2分鐘嗰陣時做到成件事，不論係你啦、嗯，爸爸啦同個小朋友喎。嗯，咁你如果唔做你中意做嘅嘢，你練得多，其實小朋友會厭倦㗎嘛。係，咁你要保冇錯，持個新鮮感啦，又要令個小朋友保持新鮮感。咁嗯，所以咧，我哋最後咧係玩咗一個傳水波嘅遊戲，而嗯，傳波嘅時間咧，我哋係好似一個 challenge 咁，有個叫1分鐘嘅挑戰，要嗯，喺1分鐘之內咧講最多形容一件動物園嘅動物。咁其實嗰個 嗯，topic 咧其實咩都得嘅，佢哋可以形嗯，容公園嘅設施啊，或者學校有嘅嘢啊都得，冇乜所謂嘅。不過我哋就嗯，做到個緊張性就係俾阿子朗自己去選擇。咁亦都嗯，想俾老師校長見到佢咧，就係識即係唔係死背一啲答案啦。嗯，嗯，即係我覺得嗯，要靈活少少啦個遊戲，同埋你要攞個 cam 拍住自己咯，睇下出嚟嘅效果會唔會好悶啦，定係都有笑容？因為有時緊張就係咧，大家啲係啊，笑容會唔冇錯，見咗㗎，係啊。係，咁同埋爸爸啦，因為大家都知英話，陳校長強調咗好多次，爸爸嘅 involvement 係好緊要嘅。嗯，冇咁錯，所以爸爸喺個遊戲上咧，佢點樣可以係咪佢可以帶領到個遊戲啦？嗯，佢嗰個主張力啦，係咪夠啦？咁嗯。我覺得都緊要嘅，係啦，咁樣樣。嗯，明白，非常之好。我想問下啦，咁咧嗱，你哋面見校長啦，即係知道自己有即係final interview 嘅機會啦。咁面見校長，咁你哋面見校長之前啦，咁你哋都要做少少嘅 preparation 㗎，係咪啊？咁你哋當時咧，即係點樣同阿朗朗去準備啊？又或者係即係你哋自己作為家長又點樣去準備咧？首先就要話俾佢知有 second in 呢個機會咯喎，咁我哋要好好把握啦，即係要 pick 定嗯，個小朋友啦。嗯，咁要話俾佢知，我哋要做一個遊戲啦，然之後再做同校長傾偈啦，咁嗯，讓佢知道成件事過程係點先。咁同嗯，埋個遊戲嗰度咧係要不停同佢傾啊，即係佢係一嗯，個參與度好高嘅個小朋友都要。嗯，即係係，佢呢件事係佢啊嘛，因為佢冇錯，做噶嘛，所以一定係唔係我哋諗晒就assign一個角色俾佢，冇一錯，齊去研究，一齊去嗯，傾，問佢咁樣好唔好啊？你覺得咁樣你覺得點啊？會唔會咁樣好笑啲嗯，啊？企位啦，即係嗯，特別企左定係企右，即係我全部都係有俾佢自己嘅意見落個遊戲入邊咯。非常之咁好。跟住就最基本嘅啦，Q&A 啦，要 PAP 嗯，啦，咁但係真係捉唔到路嘅。陳係，校都係一個好冇錯，轉數係，好快嘅校長，因為我係，哋 review 翻成個過程嗰10分鐘咧，係佢係考咗阿朗朗好多記性嘅嘢，佢要阿嗯，朗朗講翻晒成個遊戲講過嘅所有形容詞嗯，啊，嗯，成個所有動物啊，中英對嗯，照啊，嗯，嗯，跟住就再係形容翻用形容詞形容成個屋企人啊，哥哥啊、媽咪啊、爹哋啊咁，嗯哼，嗯哼，咁所以你啲係 pat 唔到，冇錯，咁係，就靠小朋友本身同你哋屋企成個 family 個氣氛啊，有冇帶着愛啊？一家人係咪真係？因為佢成日都強調係 in 一個 family 啊嘛，冇錯，收一有時個 family 係啦，係啊，收個 family 咁就變咗係你哋會日常平時表達翻你自己日常嘅嗰種嗯，關愛對方啊、陪伴對方啊、愛錫對方呢啲，其實短短10分鐘啊，陳校長都會睇到咯，我相信嗯，嗯，係啊。嗯，明白。咁小朋友個參與度真係好緊要喎，喺呢一個好緊環節要啊！係咪？媽咪，如果個 係咯，interview 冇乜特別，我記得問咗我一句一句定係係咪？即係主力第一下都問爸爸，真係係咪啊？嗯。我聽翻嚟應該都係主力係問爸爸嘅，好係啊，非常之好，係尤其是男校啦。嗱，咁都知道啦，男校咧其實咧真係好重視男孩子同爸爸個關係啦。咁都知道其實咧，即係媽媽個角色係即係當然喺呢一年嚟咧，就即係負責小朋友嗰個 interview 嘅內容啦。咁但係爸爸嘅參與度都好緊要噶喎。咁啊，爸爸咧就即係又要照顧哥哥啦，咁又要即係 get 係啊，involve 到好啦。在就係爸爸由細到大都係做講故事嘅角色，哦，即係非常之好睡喎。前陪讀。我兩個嗯，仔都係爸爸擔當講故事嘅角色，係嗯，啦咁樣咯。好 BB 嘅時候就係我，但係上到幼稚園之後已經係爸爸噶啦。咁所以去到呢一刻。
even 同陳校長講嘅所有關於陳校長或英華嘅嘢，都會由爸爸去擔當解釋俾佢聽。啊，呢間男學校喎，佢有啲咩嘢嘅課外活動嘅喎，話呢個學校好好玩嘅喎，佢有好多機嗯械人啊，好多自己創作啊、創意啊，跟住有森林課程，即係佢會做咗去演繹俾個仔聽，呢間學校嗯有幾咁好，咁等佢去愛呢間學校，欣賞呢間學校。嗯。從而咁可能喺入到學校嘅表現係會更好啲咯，係啊，嗯，冇錯，都知道爸爸個角色喺呢個即係係階段係非常之緊要，咁同埋即係兩公婆嘅溝通咯，配合啦，係咪啊？係啊係非常之好。啊係啊，兩公婆自己好啦，溝通，爸爸同仔嗯，嘅溝通都要係啦。呢度非常之好。好啦，咁我想問下咧，嗱，咁啊當然啦，即係收到 offer 就梗係好開心啦。咁我諗喺即係呢段嘅時間過程當中咧，當然就即係有開心，亦都有係啲係 waiting 啊，或者係一啲好失落嘅 moment 啦。咁你點係樣同小朋友去面對或者係舒緩嗰個嘅心情咧？我諗要舒緩家長嘅心情多啲，接受唔到多數都係家長嘅比較大啲，因為嗯小朋友其實真係張白紙嚟嘅，你問佢成個嗯。面試，邊間收邊間唔收，其實喺嚟講佢可能唔係太大嘅感覺。除非嗯佢真係可能哥哥讀某一間，佢好想入哥哥嗰間，可能佢就感覺會大啲。嗯如果唔係一個嗯普通小朋友，可能佢反而係家長點樣調整自己咯。因為我都嗯明白嘅，即係要一而再再而三收唔到second in 啊或者剩嘅時候咧，其實好挫敗，嗯因為大家都嗯嗯，花咗好多時間落去呢件事上係啊嘛。咁但係又咁諗，即係即係只不過係個過程咯。係，面試呢個，同埋我嗯，相信每個小朋友自己獨特嘅性格啦。即冇錯，係面試係一個唔可以話好公平嘅一件事，因為好多性格都會影響咗一個面試嘅結果。係同埋咁短嘅咁時間係咪係啦，咁啊？一定係有啲比較善於講説話嘅小朋友啊，嗯表達自己有啲可能會優勝少少啊，內斂少少有可能會冇咁取勝啊，咁呢啲嘅嗯狀態。咁但係作為媽咪啊爸爸嘅話咧，係要欣賞自己嘅小朋友先，嗯，呢個好即係你要緊要，先對個小朋友有信心。冇錯，咁亦都要同佢分析翻俾佢知，其實係啦，即係你願意去講，願意去嘗試，但已經係你努力咗噶啦。即係我覺嗯，得佢肯努力，已經係要讚咯。係啊係啊，咁唔得尤其是嘅話咧，往往都係即係係啊，佢較為內斂啲，我都覺係啊，都得係係㗎。佢係啦，唔係啲一嚟就同你好妙問妙答嗰啲，即係佢都嗯要思考，思考先再嗯作答。咁但係，係你係只可以不停鼓勵咯，鼓勵小嗯朋友之餘，鼓勵埋自己啊。即係嗯嗯嗯鼓勵埋嗯，自己，係今次唔得，仲有下一間，所以我會 recommend 唔可以報太少，即係我今次係都應該冇錯，有10間左右啊，真係嗯要，嗯嗯，因為要 warm up 啦，又要係係讓一個5歲幾嘅小朋友知道咩叫面試啦，係等啊，佢見多啲老師啦，哦原來有嗯即係叫team game 啦，即係可以俾佢係，當係一個熱身又好，點都好啦。咁我覺得從中你就慢慢再同佢講，其實面試係咩回事。咁呢間唔嗯得咯，咁我哋就下一間啊再做好啲，係啦，冇錯，再唔得啦，再下一間，咁佢一定會有進嗯步噶嘛。其實每次面嗯試都有進步㗎，一定，因為嗯佢練嗯。習咗啦嘛，有。係咁我係，相信最後每一個家庭都有一個好嘅 result 啦，係嗯啦。非常之好。好啦，咁當然啦，喺即係面試高峰期，大家都會或者密集一堆嘅面試嘅即係過程啊咁樣啦。咁你喺嗰段時間咧，點樣同小朋友去舒壓啊，或者係調節哦，下個時間啊，咁各嗱，樣？我就用，因為我個細仔咧，阿朗我就好中意砌 LEGO。嗯咁我就開咗個頭就話，哇！如果陣間你表現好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去揀一份你喜歡嘅小禮物啦。咁即係我哋都用獎賞嘅形式嘅，同埋嗯，食嘢，因為佢好中意食雪糕，咁平時好少成日都有得食嘅。咁係，我就會話，喂，完咗真係去揀你一個 favorite 嘅 ice cream，其實少少嘅獎品啦，我覺得嗯係有需要嘅。咁佢先會覺得盡力係有一啲回報咁樣樣咯。咁所以不論佢出嚟，因為我小朋友就唔係話好表達翻到佢 in 出嚟 in 咗啲咩嘅，即係有嗯陣時會同你講啊，知道真係唔識，或者我度咁我又唔善於一定要追問佢入邊嘅內容。咁總之每次完咗，我都有少少嘅食物啊，或者小禮物啊，去獎勵翻佢。今次我相信佢係盡晒佢嘅能量喺入邊1個鐘頭去 in 啊，15分鐘去 in whatever 咩都好，我都會係鼓勵佢今日做得好好啦。我哋嗯又可以收拾心情，又去第二間噶啦，過幾日咁樣咯，即係嗯，變咗去面試等一個遊戲咯，唔好覺得面試係一個壓力咯。係非常之好啊！呢個好緊要喎，係咪？好啦，唔好係一個壓力啦。係 OK，好。
非常之好。好啦，咁我想問下啦，嗱咁啊，你覺得啦，學校咧成功即係派到學位俾阿仔啦，咁有冇話有啲咩原因阿仔有啲咩亮點位啊？你覺得學校咧就係 spot 中咗呢一個位啊，或者係有啲乜嘢嘅即係例如譬如禮貌上啦、學術能力上啦，或者係有啲乜嘢，譬如細心聆聽啊，各樣嘅技巧上令到呢個小朋友成功取得到個學位咧？如果睇翻個結果咧，取錄佢嘅學校咧，都係偏活動少少嘅。嗯，咁所以我覺得可能朗朗就係佢會好投入每一個遊戲，嗯，佢會爭取做到最好咯。同埋呢個佢雖然係內斂，但係佢係會表達自己嘅，即係佢係會肯舉手或者佢會嗯分享嘅。咁我嗯，覺得主動回答係一件好緊要嘅事喺面試度。主動，係啊，因為我會同佢講0至10分，因為有好多同學仔食煙噶嘛，咁我就即係話俾佢知，一間學校淨係得10個位，有50個人嚟，咁點解10個咧？咁我就話俾佢知，係，0至10分，你肯講5句，已經係贏咗唔出聲嘅小朋友噶啦，你唔嗯需要講晒10句，係咪？嗯，咁因為天外有天，即係有啲好叻嘅小係，冇朋友，錯，點追都追唔到，有啲係，咁唔代表你唔叻，但係我嗯就係仲做你最好嘅咯。咁我每嗯哼，次都要同佢講，你點樣都要話俾老師知你明你識，咁嗯可能久而久之佢就會有個知道面試係要主動作答啦，嗯嗯係要嗯主動回應啦。咁有禮貌就要每日去同佢即係靠日常生活咯。呢啲好難係臨面試前先去改善嘅。我覺得如果嚟梗係啦，就係啦，日常生活啦，呢啲嗯，身教啦，好多時就係係咁咁樣。係，咁同埋佢笑容啦，即係保持笑嗯容啦，保持開心啦，即係主動作答啊、回應啊、有禮貌啊，咁呢啲都係我平時即係面試嗰時會成日提佢嘅，放鬆入去當玩遊戲，玩到100分攞翻行翻出嚟就得㗎啦，咁樣。嗯。非常之好，係咯，咁都見到啦。嗱，其實咧，即係個過程當中都聽到媽媽所講嘅，就係話頭先剛才講嘅，譬如主動啊、投入啊，或者係即係盡力去表現啊，其實真係唔係一朝一夕嘅，係咪？即係我諗係即係家庭當中長時間嘅培養啦，咁非常之好啊！嚇，呢度都即係聽到爸爸媽媽都落咗好多心機啊！嚇，好啦，咁我想問下啦，咁啊，你覺得啦喺呢段嘅面試嘅即係路程上啦，咁我哋嘅即係課程咧，又點樣可以幫到家長咧？嗯，我欣賞咧就係本身 Miss 惠理啦，即係我覺得你容易去令到小朋友可以同你有一個信任啊，即係互相佢會信任呢個老師啦，咁佢亦都會信任你教佢嘅一切啦，咁我再加強我喺屋企又會再溫習你教嘅嘢，同埋你好在就係每一次都會提啲家長，譬如臨面試前我間學校咧，你一定會有一個重點俾家長，因為係，實在太多資訊啦。咁嗯我每次睇到 Miss 惠嘅資訊咧，我覺得已經係個 summary 嚟啦。咁嗯。就再鞏固我對呢間學校嘅認識啦。即係係，去之前你都要認識間學校噶嘛。咁嗯嗯你做 portfolio 啦，你要教我哋點樣去針對做 portfolio 啦，點樣即係唔需要太多文字啊，或者圖啊，或者你針對間學校要擺啲乜嘢去吸引 attract 間學校去留意到你啊。即係我覺得你係soft skill 同學術都會兼備到嘅一個面試老師咯。咁係，所以我嗰時就同你，我覺得夾你嗰時夾啲時間好難夾你上堂，跟住我都好係，開心，即係一直都有你陪住啊，朗嗯朗之後一直係做唔同嘅 interview 咯。咁嗯。我覺得係好好嘅，係啦咁樣。好，多謝你先啦，多謝晒。好啦，咁嗱都即係今日都用咗唔少嘅時間啦。咁最後一條問題啦，想問下啦，咁如果咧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嚟緊要 interview 嘅即係要面對面試嘅家長啦，咁朗朗媽媽有冇多啲嘅寄語俾嚟年即係一啲家長你哋嚟緊要點樣準備啊，或者係呢段時間要有啲乜嘢嘅即係開始動手要做嘅咧？如果真係上面試班嘅話，就可以揾 Miss 惠啦，上次。即係我相信佢有好多資訊可以提供，亦都好相信係一定，我都分析過真係幾好嘅，係啦，都可以嘗試。咁第二就係放鬆心情啦，放鬆心情，因為個過程好長啊，即係你由佢開始去預備，到真係打仗嘅時間，打仗時間係好短嘅啫，3個月就冚冚啊，間學校就一齊嚟啊，一齊。但真係好忙嗰3個月係真係好誇張，亦都好快。你想翻轉頭再嚟過咧，都冇機會。你一定要同自己講，不停就向前行，向前行。係。咁但係咧，中途會攰㗎，其實家長都會攰。
係因為你會發覺點解即係不停做緊重複嘅嘢，係咁你就要係，同自己講呢個付出值得嘅。嗯，係啦，只要個小朋友同你一齊行，你成家人呢個付出都係值得嘅。冇錯因為真冇錯，係行咗過咗，你就鬆一口氣噶啦。咁所以要堅持啦，堅持。嗯咁跟住就係讓個小朋友唔好感到壓力啦，因為原來佢哋好 sense 到父母嗰個緊張嘅都。咁就學習時學習啦，星期六日要玩時亦都盡情去玩啦，因為佢畢竟就係得個5、6歲嘅小朋友。冇錯即冇錯，係冇理由無時無刻都係為咗個面試咁啊，同佢去公園玩又好，食一啲佢中意食嘅又好，都要平衡翻佢個心情咯。咁嗯就冇壓力下，咁啊自然我覺得出嚟嘅效果會好啲噶啦。咁總之就加油啦，係啊，就唔使太緊張當刻嘅成績嘅，因為我覺得總會有一間適合自己小朋友嘅學校去讀書嘅，係啦咁樣咯，所以就放鬆心情，同埋有冇同行者？如果你身邊有一啲家長咧，係可以傾得埋嘅，幼稚園嘅家長又好，面試班識到嘅家長又好，其實可以互相 share，就唔吝嗇嘅，大家一齊分享，大家俾下意見，其實個得着會仲多嘅，即係互相提點，因為太混亂啦，嗰陣時有時會漏咗嘢啊，或者又係咯，即係唔記得啲時間啊，成其實你有同行者嘅話咧，嗰種互相嘅支持，精神上嘅支持。唔開心咪呻兩句，開心咪大家出嚟高興下，咁其實都唔錯嘅。有同行者一齊行呢段路，咁就俾翻各位家長參考下啦。咁都大家面試一切順利啊，順利啦，係咪啊？搞到心都聽到其實好開心啊！即係媽媽而家即係嗰個嘅反應都放鬆晒啦嚇。咧即係冇錯，面試咧即係喺小朋友嘅人生階段當中咧，真係佔一個小部分嚇。但係咧好有趣嘅就係當我哋回頭望翻嘅時候咧，其實個小朋友係進步咗好多嘅。即係我每次同家長傾偈傾翻咧，哇！咦？點解好似即係自己嘅小朋友而家嘅 moment 同之前初嚟上堂或者係即係再之前嘅階段係哇個進步係好明顯嘅。我諗係即係成個面試嘅過程當中咧，小朋友自己都成長咗啦，又即係我哋叫做知頂咗啦，係咪啊？各樣都 prepare 咗好咗啦嚇。咁我覺得係冇錯，好似媽媽所講係值得嘅嚇。即係 even 係啦，即係自己有幾咁攰都好啦嚇，即係出咗嚟嘅回收係最緊要識揾人傾下偈咯。真係會爆煲㗎。如果媽媽個負責多啲嘅話咧，真係不妨可能同老公，即係你要信任你隔離呢個係神隊友，冇錯，你唔好淨係自己攬晒咯。我覺得真係太 harsh 啦呢件事，即係對個小朋友對個家長都太 harsh。所以你肯講咧，有啲聆聽者肯聽咧，你舒緩咗咧，你又可以再繼續行多2日咁樣。即係係啊，唔係啊，你問下 Miss 慧啊，即係有時真係棘住嘅話咪。同 Miss 慧傾兩句咯，同身邊人傾兩句咯，同老公傾兩句啦，即係讓人知道，即係人人都會有壓力，但係點樣去 release 先係最重要咯。冇錯冇錯，個個都面對㗎啦，即係不論考到考唔到，都會面對呢個過程。係，你尤其是參與得呢個遊戲就係啦，你玩得呢個遊戲就一定會係咯，冇錯。好啊，咁好多謝晒朗朗媽媽今日嘅即係分享先。係啦，好多謝晒你。咁啊，希望即係繼續有機會 keep 住 contact 咯，好冇？好啊，唔該晒。好啊，多謝晒你先。拜拜。好，再見。